目啦。再次恭喜晒我哋全民造星夢嘅3位冠亞季啦，好開心啊！今日嚟到咧就可以再次同我哋嘅 fans 見面啦，都係一個謝票活動。我哋希望咧就可以同 fans 多啲去交流啦，面對面啦。問翻3位先，翻去1個禮拜前嘅全民造星總決賽，好多個畫面咧係咪仲係記憶猶新？我嘅最記得就係攞獎嗰一下，就係我成個腦係諗唔到嘢嘅，係空晒，但係就好開心，因為完全冇 expect 有咁多人真正支持我，佢哋都有好多人喺度。係。Helen 你就話咧，就係攞獎嗰刻喺台上就一片空白啦，咁翻到屋企啦，即係捧呢個獎翻到屋企，嗰刻嗰個心情留啲嘢係點樣？我翻到去其實望住個 trophy 係喊咗一陣嘅，但係開心嘅 happy tea 嘅時候就諗翻成個造星過程6個月係幾咁攰，但係最後攞到個獎係幾咁值得啦。同埋一路以嚟你嘅過程其實都好神奇嘅嘛，你嘅神奇之旅由第11強最後一個都成為冠軍啊！再次恭喜晒，仲有佢個 Taylor。好啦，跟住問下我哋嘅阿威先啦，呢個就係非常之全面、非常之全面嘅表演啦。比賽完咗嗰刻你嘅感受，你得獎感受係點樣？其實同 Taylor 好似，就係咧，我會喺比賽前可能都會諗去到望到最尾嘅成績會係點樣，其實嗰一下會唔會有好多想法飄過或者點樣，但係其實實際上係冇嘅，會係真係空白咗，然後你要啲時間去接受，真係呢個旅程完咗啦呢一刻，咁係啦，同埋就係嗰一刻都諗唔到咁多啦，因為好多朋友啦、參賽者一齊，大家攬埋一嚿啦，其實嗰下已經係嗰個情緒啊，嗰個環境已經令到你個腦唔會諗起呢個 moment 到咗啦，等咗大半年，即係嗰個感覺之後點咧？好似未諗到下一頁係點樣嘅嗰個感覺咯。即係我相信係造星之旅完嗰個感受，嗰程度仲大過得獎嗰個感受。係啊，我覺得係，因為個過程真係好漫長嘅感覺，去到一個終點。嗰刻咧有冇話真係完咗造星啦，真係付出咗咁多，努力咗咁多，有冇即刻諗下係時候點樣去獎勵自己啊？即刻可以去放鬆下咁樣。獎勵自己就第2朝開始諗，第2朝開始諗食啲咩啊？即係唔使戒口啦，嗰晚凌晨我哋即刻話要食熱氣嘢，食到喉嚨痛為止。係，因為第2日我哋唔使練歌啦，可以唞一陣啦。係，佢食咗好多嘢㗎嘛。Jackie 咧，我記得琴日你都有講過，就係喺造星嘅時候咧，第一個表演係最緊張，但係完成咗之後咧就好放鬆，就真係好似即係泰哥咁樣去盡情去享受個舞台。冇錯，我玩完個 solo item 之後咧，就即刻我終於搞掂咗我最緊張、最驚嗰一 part，跟住同希俊嘅合作舞台，我就即刻好 enjoy，我覺得好似我哋宣傳我自己首歌咁樣，所以我就覺得都幾 high。咁但係咧，我都想分享少少嘢，就係我發現我自己係幾容易喺一啲好重要嘅 moment，但記唔到嘢嘅，即係完咗個頒獎之後，其實我好多記憶都好零碎地空白咗嘅。咁咧，可能就係太緊張啦，所以我好需要大家去幫我影多啲相，記錄多啲，去 remind 翻我啲 memories。咁所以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另外就係我就係嗰日我哋完咗，跟住我同佢我記得喺個走廊度同佢講完咗啦，真係完咗啦，終於完咗啦！咁跟住就覺得呢件事辛苦咗好耐，然後得到好耐之前諗呢一個畫面到嘅時候，所以就好開心，終於可以好好地休息一輪。多謝大家一直支持。thank you。好，咁啊，跟住都想再問下 Taylor 嘅，就係頭先講過啦，你呢個嘅旅程咧，其實真係即係過山車咁樣啦，高潮迭起啦，又去到俾我哋嘅即係網民啦、觀眾咧係投選你嘅第11人入到去，跟住再最後成為冠軍。成個旅程，你有冇覺得呢一個 moment，呢一個轉捩點你係好深刻嘅？我其實最深刻嘅轉折點就一定係投票翻嚟啦。咁就嗰下見到自己有27%，我係
驚嚇咗，都真係好多謝各位嘅支持。所以我嗰下就覺得我唔可以放棄，或者可以辜負大家嘅期望。冇錯，唔可以懶。跟住我就整首歌出嚟，跟住就再同佢合作。Try my best，give it 100%。我都好想多謝我翻嚟，真係冇你哋我就會攞到呢個結果。係，有冇説話同肥仔講咧？因為你哋表演都相當精彩啊！你都講啦，好短時間咧，即刻諗呢首歌啦，即刻去做呢一個咁精彩嘅表演。肥仔都話呢個係一個史詩級難度嘅一個作品同埋一個合作。我都覺嘅，因為始終真係我哋出嚟係2日時間，第一日就排練啦，跟住就試下啲舞蹈，記下啲 step， 跟住第2次咧就已經喺個台度 rehearse 啦。所以其實真係好少時間去 prepare。咁佢準備晒所有嘢，我就真係 fit 落去，好似 puzzle 咁樣放埋一齊。所以我好多謝你。係，簡直佢為你完成咗呢個 Mission Impossible 啊 ！OK，Ian，你喺舞台上咧，我哋都覺得你係一個全能嘅表演者嚟嘅 ，all round， 無論係唱歌跳舞啦，發揮得非常好啦。大家都會關心啦，咁完咗啦，係真係完咗啦，但係其實你嘅星途而家先開始，有冇一啲嘅計劃可以同大家分享咧？即係將來邊一個路嘅發展方向自己會比較中意？我諗我都係會好想做好跳舞唱歌嘅，咁當然我都會想發掘下自己多啲可能性啦，即係可能唔知啊，即係可能綜藝啊咩都好玩下，係啦，即係好似我哋嗰日我哋3個上去咁都幾好玩，係啦，咁同埋就我覺得現階段我會想因為呢半年咧擺咗好多時間係準備表演啦，咁而家可能會放翻多啲 focus 喺自己嘅能力上面先。係啦，即係要鍛鍊上要加把勁，跟住休息，係啦，休息同埋最緊要就係要keep 住翻一個勤力嘅日常咯，翻去一個慢慢平衡翻，係最主要嘅。休息非常之重要啊！咁完咗比賽，希望你有足夠嘅時間好好可以休息啦，去準備咧為我哋嘅觀眾帶嚟更加多精彩表演啊！好 ，Jackie， 你作為一個真係出色嘅創作人啦。呢個問題咧就係想交俾你，就問下，如果用一個歌名嚟形容你呢個嘅造星旅程，要用咩歌咧？點解咧？哇！呢一隻歌我諗我應該會用我人生第一隻 upload 上去串流平台嘅歌，叫做 Fantasy， 都係我第一隻自己去作曲填詞編曲嘅一隻歌。因為我覺得呢一個旅程就好似一個幻想咁夢幻。經歷咗好多 ups and downs， 慢慢去，最後走到嚟呢一個階段，所以不來不易都好似發緊夢。係 Fantasy，OK， 咁大家記住可以去留意聽翻你呢個人生第一首嘅歌㗎 Fantasy。好，唔該晒我哋3位 ，thank you。呢個時候留下啊，咁傾完嗰個偈之後咧，我哋咧都有個少少嘅遊戲環節啦，係俾我哋 fans 嘅。咁知道佢哋3位。